嚟吉隆坡旅遊，你絕對唔可以錯過嘅地方之一呢，梗係茨廠街 The Darling Street 啦。茨廠街一帶集合傳統古早、潮流打卡、文化、文青同埋購物於一身，當然重點都係各種美食啦。點樣講咧？濃厚清甜嘅湯。呢個乾咖喱麵幾好食。事不宜遲，茨廠街 Go Go Go！一間碧華樓出名嘅牙煲咖啡，坐響呢條巷仔飲下咖啡，食個早餐，等啲壁畫同埋音樂帶你穿梭到不同嘅年代，真係幾有 feel 噶。不過呢，今日我哋唔係食呢個，而係嚟到附近嘅另一間7早8早就要排長龍嘅嗰邊店。好多人啊，晨早你就要排隊啊！攞咗 number 之後咧，自己喺度睇 menu， 麵包、nasi lemak、咖喱麵、豬腸粉、點心，落 order 先。蝦米咖喱豬腸粉。咖喱香，蝦米加芝麻，脆脆地。你豬腸粉都好食，你豬腸粉厚啲，你感覺好食到味咁咯。豬腸粉係咪味做嘅？味粥。味做，你食到嗰個味嚟喎，可能係厚，有係通常啲 factory made 啲好油，係啲係手整嘅咧。如果唔係，係就唔同 factory 整嘅，真係唔同類型嘅豬腸粉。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滑滑、薄薄、令令嗰啲係唔一樣，所以你食嗰陣時有個嚼感，你好似食緊，好似唔係呢啲爛冬咧，你都要切到佢薄薄啊，就係豬腸粉咧。好關，好的。海南茶，海南茶其實係侵嚟嘅。其實我本來想講係一個好濃厚嘅，唔知係咪燒窿嗰邊味，然後咧，我越飲越奇怪，好似朱古力味啊！係，好啦，變咗摩卡啊！係咯，變咗摩卡，應該都有茶味嘅，但係唔知點咧，總之 blend 咗上嚟飲咗起個味，好似朱古力味咁。食落去有少少失望。係啊，唔脆啊。係啦，應該係燙得唔夠脆，所以食落去有少少腍嘅感覺，冇一啲好脆爽嘅口感。我諗自己都係招牌。我覺得應該係燙得唔夠耐，所以咩都碎晒，搞到個麵包啲隔應腍腍麵包。係啊，慘啊！我一啖飲落去咧係有茶味嘅，但係飲多啲啊，真係摩卡或者啲 Nestle 類咁樣嘅味道咯。嗌得係特色啊，定係佢搞錯咗？大家知道嘅話，不妨嚟留言同我哋講下，你離開呢一間飲開嘅海南茶係咩味道嘅？呢個睇上嚟咧又好大嚿，3嚿雞1嚿薯仔。我哋嗌呢個係乾咖喱鬼雕麵。呢個麵咧係自己嘅麵嚟嘅，唔係黃麵嚟嘅。呢個乾咖喱麵幾好食，好似有啲蝦味嘅香味，跟住咧佢唔會太鹹。佢個麵其實啊同佢嘅鬼雕話幾似樣嚇，的確幾似。跟住佢嘅麵啊，其實咧係比較腍啲，所以如果佢口感啦，咁我上下啲肥啲嘅鬼雕，我覺得鬼雕係特別鬼雕啦。但係你新買係食幾唔錯下嘅，其實試下佢嘅雞，我又冇乜食得出係咖喱雞嘅味啦。咁我上個咖喱就係淋喺佢嘅面度咯，冇話滲晒入去嗰種煲咗好耐嘅嗰種咖喱嘅味。薯仔咖喱雞咧，最緊要有薯仔。唔好食細嚿薯仔啊！個薯仔夠腍，個薯仔有加分，好食。一碗嘢幾好食，呢個可以你食。雪油火腿蛋 croissant
雪油咧，即係佢會將嗰個冰冷嘅 butter 擠落去。麵包係咪碎咗啊 OK 啊，麵包。 ？OK，佢唔係嗰種脆嗰種啊，麥方，佢唔係十分脆，但係佢有佢嘅呢種麵包嘅口感咯。我 expect 係脆脆嘅廣裝啦，佢係屬於腍嘅廣裝，有粒蛋幾靚，呢個幾好食下嘅。睇下佢嘅味脆唔脆？脆。如果佢脆咧會好啲。即係你呢度咧就唔使嗌啲麵包啦，嗌啲豬腸粉咖喱麵差唔多噶啦。住響吉隆坡咁多年呢，我哋都係第一次踏足鬼仔巷啊！咁鬼仔巷係咪真係有鬼仔呢？唔使驚，係冇嘅。聽聞呢個名嘅由來呢，就係以前啲細路仔喺個巷仔度玩嘅聲呢，就令到啲鄰居咧以為佢哋想惡作劇啊，所以咧就叫佢哋為死鬼仔，就係咁嚟噶啦。咁另一個說法咧，就係當年呢度咧其實聚集咗好多賭鬼啦、煙鬼啦、嫖鬼啦，所以咧就變鬼仔巷啦。而今時今日嘅鬼仔巷咧，經過翻新之後，搖身一變，變成咗旅遊打卡、婚紗拍攝景點。早上9點鐘開門。嚇！仲俾我捉到你！嗱，你睇呢條友，佢應該成日做人二奶，俾人打到粉身碎骨，跟住再砌翻。萬壽無疆啊，人哋嚇萬壽無疆啊，點粉身碎骨啊？佢係俾隻萬壽無疆碗嚟砌翻啫。你講啊，小姐，願有磨刀啊！好細聲啊！低沉嘅聲音係咁講嘅啦，低沉都可以好大聲噶。咁就唔夠恐怖，要唔要打爆？包起佢啊！阿伯，你識拉二胡啊？定係拉琵琶啊？定係拉醉生夢死，咩話？拉醉生夢死。拉水。白咁嘅年紀，你唔會明啊！呢啲境界嚟嘅，你破境界啦。鬼仔巷其實唔大，顧名思義咧就係一條巷仔，但係啲唔同主題嘅壁畫同埋佢哋嘅故事，係啦，只要掃一掃壁畫旁邊嘅 QR code 咧，就可以聽下佢哋嘅故事，將我哋帶翻去60年代，感受下當時嘅生活，懷舊一番，或者好似我哋咁樣上演幾個劇場版啦。喺唔同嘅節日呢，呢度嘅裝置藝術會帶俾你唔同嘅驚喜。我哋嚟嘅嗰日呢，正係中秋節。中秋節快樂！呢個教你中秋節係鬼仔巷慶祝嘅，一粒燈籠都冇啊！其實中秋呢唔一定淨係得燈籠嘅，呢度呢特登搞咗個名為龍月雙輝嘅裝置藝術，由好多個半透明塑膠碟同埋木框製作成白龍，樓上仲有個明月添。而家農曆新年將至。咁鬼仔巷嘅主題呢，就已經變成直龍覺醒啦，以麻雀為設計元素，幾特別噶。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打下卡啦。你做咩臨走都仲對佢依依不捨啊？抽燈籠啊！我覺得唔係咯，鬼仔燈籠啊！我覺得係鬼仔巷長期嘅燈籠咯。呢個係過年燈籠。有燈籠啦，開唔開心啊？呢隻嘢喺度笑緊你啊！行完鬼仔巷，我哋而家呢就去茨廠街揾嘢食啦。話時話，大家知唔知道茨廠街嘅名係點嚟嘅呢？話說響1888年，
吉隆坡開埠之父葉亞來喺呢條街度開設咗一間瓷廠。咁瓷呢就係木薯啦，而瓷廠呢就係專門生產木薯粉出口到外國嘅。雖然呢個瓷廠呢經營失利啊，喺第2年呢就已經執笠啦。但係瓷廠街個名呢就一直延伸到今時今日，有100幾年歷史噶啦。雖然話而家嘅瓷廠街呢已經不復當年嘅興旺，但係好慶幸有好多古早味美食同埋老字號呢都係屹立不倒嘅。想當年人人都想嚟排隊飲嘅龍眼水，睇下條龍就嚟咗呢度。先生，請問你排隊買咩啊？豬肉見啲人排，我咪排啦。係啊，不你係羊仔嚟㗎？羊群效應係好家常便飯㗎嘛。滑豆腐花啊！呢啲豆腐花實啲嘅喎，即係感覺上啊重啲嘅，感覺上你食落去係食得飽啊。咁滑唔滑啊？錯啊！我唔會用滑形容你啊，不過好食，別有風味。豆漿係一個唔錯嘅豆漿水。豆漿水有時最差嘅咧，就係嗰啲感覺上好似俾冰溝稀咗嗰隻豆漿水。有一啲咧會有澀澀地嘅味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冇問題嘅豆漿水，所以係一個好嘅豆漿水，唔會太濃太澀，又唔會太稀，都係啱啱。麻豬嚟，一流，真係正啊！滑枝皇后，叮叮。咦？佢冇問我咩 flavour？assorted咯，我覺得。哦，原來佢直接幫我 assorted 佢啊！係睇起花生咧係好碎嘅嗰種嚟，因為我想象中硬就比較黐牙，所以拗韌咗啲咯。你睇起紅色嘅，咁係士多啤梨定係荔枝啊？知道頭先我食咗，我哋都唔知係咩咧，係咪有少少荔枝味啊？頭先嗰隻白色嗰隻，係咯，我記得係有荔枝 flavour，個味好熟 ，cherry、strawberry 之類咁樣嘅。係有水味啊？哦，咁啊未至於，好彩唔係啊！你感覺上佢係一種 flavour 嚟㗎啦。呢個黑色嘅，黑色係咩咧？黑炭。我教好耐先講到嘢啊！我食唔出黑色嘅咩味。我冇食啊。佢比較乾啲硬啲咯，所以感覺上咧好似爭啲。個花生都爭啲，冇咗啊！想當年啊咩燈燈嗰種味道咯。而家都唔係咩就賣咗啦。係啊。除咗食呢，喺慈祥街仲可以行街街。呢度主要呢就係賣啲衫褲鞋襪、包包等。當然啦，呢度啲名牌呢都係無牌貨嚟嘅。不過遊客呢都係可以揾到好多紀念品啊、手信之類嘅。呢個關帝廟呢係建於光緒14年，即係1887年，可謂歷史悠久。聽講廟入邊呢仲保留咗百年文物，譬如個大關刀啦、銅香爐等等。6個香爐，攞6支。另一間擁有100年歷史，亦都係吉隆坡最古老嘅印度廟，就係呢間響慈祥街旁邊嘅 Sri Maha Mariamman Temple。入廟前呢需要除鞋，短褲短裙呢就唔可以入廟㗎。喺呢度咧，竟然有間店嚟俾你放低你條鞋，每對鞋2角。如果你要條筋嚟靠嗰隻腳咧，就1蚊1條。即係好多人咧就係放個鞋喺度，咁你就唔使俾起2角。呢間廟嘅特色呢，就係佢濃厚嘅南印度建築風格。印度神廟通常呢都有好華麗嘅色彩，仲有眾神嘅精緻雕像。就算唔係印度教徒呢，都好值得入嚟參觀欣賞㗎。參觀到一半呢，你好有可能呢就好似而家咁樣遇到呢個拜神嘅吉事啊！
呢個時候呢，你都可以一齊體驗印度教嘅拜神儀式。我哋呢就係之前響小印度試過一次，而家簡直駕輕就熟啦。火洗面，椰奶入水，你就掂夠白沙，再黃沙、紅沙再潑落去，功德圓滿。你又得咗嗰點啦喎Namaste，咁呢個同尋日嗰個有咩分別啊？一樣啊，都係做一樣嘅動作。係啊，咁你咪好熟咗？我熟晒嘅，一啲都唔生我。你睇呢個一啲都唔顯眼啊！大熱天時，係時候嘆翻個下午茶啦。中暑。呢個貓貓店要排隊。你中唔中意爆食？悶悶嘅抹茶味啊！有幾多層次啊？呢出邊嗰層係硬硬地喎，脆脆嘅樣，嗰種糖餅咁樣嘅感覺。跟住咧中間又綿綿嘅，你食到好似甜甜地，因為有 cream。抹茶係苦苦地嘅嘛，所以咧又甜中帶苦，苦中帶甜，綿中帶脆，脆中又帶腍咁樣。你哋估起唔到啊！呢個嘢叫有濃厚嘅抹茶，你睇其實佢唔係稀稀嘅，濃厚啊，有少少 creamy 咁樣。你有冇飲到 salted nuts 嘅味？ salted nuts 係咩味？即係咁 describe。你飲唔出，除非你嗌多另外一杯唔同嘅flavour擺喺呢邊，可能你係試得出。不過咧，而家大熱天時咧，都飲翻杯抹茶嚟嘆下，幾清涼。你頭先問我可唔可以 sugar， 我諗住想冇 sugar 嘅，但係我又驚冇 sugar 咧就苦得滯。而家飲落去，佢嘅 normal less sugar 啦，都 feel 唔到 sugar。好彩你冇嗌唔愛 sugar。好彩冇嗌冇 sugar。香濃好飲嘅抹茶，你係好堅，所以咧你飲勁嘅係唔解渴嘅。咁你飲到salted nuts啊？的確冇咩嘢數得。你越走，你不如俾黑黑嘅泥啊！ creamy crunchy soft， 我覺得好似你講咁樣啦，就整好多層次感，等你形容唔到佢。你 imagine crunchy 同埋 soft。嗱，咁就係一層 crunchy 一層 soft 咯。係啊係。其實有少少流風朱古力餅啊！你俾人講到你係流風朱古力餅啊，有啲唔知。又驚喜又利 ring， 但係 end result 就係我覺得好好食。我知點解可以試流風朱古力餅，我覺得入邊有一層個餅啊，好似 Ferrero Rocher 入邊啲餅咁。所以 Ferrero Rocher 啲餅你永遠食親啊，都覺得佢好似流風餅啊。咁係好唔好食啊？口感整體嚟講，我覺得係好好食，有啲落差，有啲失望。李林泰菜市場裏面嘅中華巷有出名嘅豬腸粉同埋咖喱麵，不過呢，今日我哋就冇喺度食。等我哋去先四師爺廟參觀下先啦。呢個係噶別丹葉亞來為咗多謝先師爺同四師爺當年響雪蘭莪內戰中嘅幫助而建立嘅。你睇嗰度陽光灑落嚟，感覺好似好有仙氣咁啊！
覺得我哋做得唔錯嘅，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啊！想睇更多旅遊美食影片嘅朋友，快啲訂閱啦！新與舊，舊嘅 building 上面生出咗一個新嘅 building，但係佢係舊款大過大。呢棟 Merdeka 118其實係目前東南亞最高、世界第2高嘅摩天大樓，就係因為佢夠高呢，所以喺吉隆坡市區邊度都見到佢啊！2004年1月10號先啱啱開幕，搞咗個亮燈儀式，不過呢就仲未對外開放嘅。麗峰茶餐室，吉隆坡老字號，相信都承載住好多人嘅回憶。呢度最有名嘅呢就係拿拉米同埋牛肉麵，不過今日呢拿拉米冇開啊，所以呢我哋就叫咗牛肉麵同埋炒粿條。教檸檬茶，又酸又甜。你睇檸檬好大片，利豐牛肉粉。你冇同你講細嘅，佢又俾大嘅你㗎。係咯，好大碗啊！呢碗嘢真係。係濃厚清甜嘅湯，係咪好矛盾？即係話 strong taste， 但係嗰個湯都係清嘅，唔係嗰啲濁。咁你可唔可以飲啊？我飲啊！河粉 OK， 滑。OK 喎，啲牛肉好食喎。係啊，冇清腥牛肉味啊？我覺得係因為佢嘅湯熬佢係肉材嘅關係定咩，所以反而有啲甜清甜咁樣嘅味道。而且個肉質咬到縮縮彈牙，唔會啲好似崩片啊、露露咁樣。牛丸口感 OK， 爽口彈牙，鹹咗少少。你食呢個牛肉麵，想食大碗咧，即刻記得同人講細啊，細嘅14，大嘅17。by default 佢俾你17，俾你大嘅。俾我17，講我有限。仲有係啊，呢度都開到好夜嚇，開到4點幾啊，都有得食。三十幾。炒粿條麵9蚊，9蚊就一個大啦。我頭一次食麗豐個炒粿條，人哋話有鑊氣，果然有鑊氣啊！其實出面行過嗰陣時咧，聞到，我覺得可以嚟試啊！真係聞到都好香啊！你聽到噔噔聲，炒粿條嚟嘅喎，如果唔係咧就係撈麵嚟咗。佢調味啊嗰啲啱啱好，所以係幾好食啊！嗰隻鴨蛋呢係另外間店。冇好鮮蝦味啊，不過口感 OK。係啦，啲成新鮮羊蝦，好食好食。一眨眼呢就到咗夜晚啦。其實中間呢我哋仲有去咗好幾個地方嘅，就留翻下集再介紹啊。而家呢，我哋就嚟到一個好 in 嘅素食酒吧食晚餐啦。係啊，係素食，而且仲係酒吧。雖然感覺呢就唔係幾襯，但係呢度好紅㗎喎。佢嘅紅呢就唔係淨止嘅生意好，你睇佢嘅燈光氛圍呢都好紅㗎。佢主打呢就係啲創新素食料理。你喺個紅燈區嗰度飲緊個阿齋 smoothie 啊？阿齋 smoothie 係咩啊？做咩有焦味嘅？明明揀咗個冇焦嘅，blend 埋一齊，一個生果嘅味都飲唔出。你唔好怪你自己嚇，我原諒你飲唔出。你只需要講佢好飲定唔好飲。OK， 清爽，唔會太舊，唔會太膠。浸嗰個垃圾，唔係有浸嗰嘅味啊！好多草。有好多 herbs 嘅味。應該係阿三辣沙類喎。佢唔係阿三辣沙嗰種酸辣，所以比較似係咪佐克辣沙定係？你記得咗克辣沙咩味咧？定係
沙拉啊，辣沙定係？唔好真係連咁辣沙咗啦。不過咧就唔係咖喱辣沙，係普通辣沙，一個幾 flavorful，但係又唔係太過 overpower 嘅一個辣沙，好多好多菜嘅一個辣沙 ，OK 啦，冇話十分驚豔。如果你好中意食菜，跟住你中意食辣沙，咁你可以揀個。咁黑嘅，好得人驚。呢個係咩醬嚟嘅？豉油辣椒醬就係幾辣下嘅，至呢把啲類。其實訂啤咧好食極都有限，但係呢個就係極限，極限即係稍為好食啲嘅訂啤。上次我哋一班啲食到一個訂啤好好食嘅喎，因為有花生。係啊，加花生。呢個有少少好似乾爭爭嘅木薯，俾人包一層炸香蕉嘅嘢攞去炸。木薯啊，我幾中意木薯嘅味道嘅喎。浸咗個汁就冚咗陣木薯味咯。即係個汁太長啦。可能佢就係 man 到冚啲木薯味咯，我覺得。佢啲厚嘅 patty，聽聞係 beetroot patty 啦。有 burger 嘅味 ，burger 嘅 sauce，但係冇 burger patty 嘅口感。佢 sauce 太重，好似啲 barbecue sauce 咁樣嘅。因為佢嘅 beetroot 咧，佢冇 texture，係 beetroot 咧咬落去啊，好似啲薯泥咁樣，係 beetroot 泥 burger 肉，有乜可能係 beetroot 泥咧？係咪？所以呢個就係扮 burger 扮得唔成功嘅一點。佢應該加翻啲 mushroom 啊，應該有嚼感啲，咁就比較似肉嘅 texture。你估係咩啊？sweet potato啊？sweet potato冇話好脆，不過肉多，再襯埋呢個白色嘅 sauce， 一甜一鹹，作為 snack 味道唔錯。係好似舊戲院咁嘅樣。係啦，呢個地方前身咧就係柏平戲院啊，而家搖身一變轉型成為懷舊文藝中心，有啲店鋪，有 cafe、展覽廳。上到去2樓咧就係令我哋驚喜連連嘅 Book Access 書局啦。咁你話一間書局到底會有咩驚喜呢？有冇人認得出咗邊個會係邊個呢？有啲角落咧就會發現藝術家嘅畫作。嗱，重點嚟啦！呢個2樓嘅空間呢，原本就係戲院座位嘅位置嚟嘅。設計師好巧妙咁利用咗呢度嘅原有嘅階梯空間，打造咗一個引人入勝嘅書海迷宮。呢啲一格格嘅木製書架排列有序之餘，又錯綜複雜。真係營造出一種令人陶醉嘅迷宮氛圍。你睇，揾緊書好似尋寶咁啊！每一個角落都可以成為文青打卡景點。咁至於你揾唔揾到你要嘅書呢？定係喺呢度蕩失路呢？咁就各安天命啦。要打爆邊個小姐？打你個包包面啊！你做咩拖細路女啊？佢叫我過去同細路玩嘅。細路好似唔係好想睬你啊！冇啊，笑得好殘啊！不過佢中意定係死啊！你想買豆漿啊，定係想買豆腐花啊？有冇得侵㗎？有得侵嘅咩？咁你嚟排啊！啊！你哋同你講。呢支手指係嚟做咩？有啲多咗。
訂啤嘅咧好極食，訂啤好食極都有限。